Hello，大家好。係啦，今次我介紹翻先啦。今次呢其實都係我第三四次發片啦。咁樣我唔講咁多廢話啦。同埋呢，之前呢，嗱，我推廣一下啦。咁樣呢，因為今次我都係試用緊呢個俾大家睇下。俾大家睇下呢個係啦，SCR 嘅屏幕錄影啦。咁樣啦，因為呢，我今次都係第一次拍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同埋呢，我之前呢係同另外一個朋友一齊係拍緊，都係用呢個屏幕錄影呢。sorry 啊，都係用屏幕錄影呢去玩呢個 Minecraft 嘅雙人生存嘅嗱。我都有份拍嘅，所以呢，我想推廣一下都可以啦。如果呢，你哋睇過同埋中意佢嘅 channel 呢，咁你哋都可以去睇下嘅咁樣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好。咁我而家唔講得廢話，入正題，好開始。我哋打我哋嘅單人生存。OK， 而家呢，又開咗個嗰個rest 先啦，好啦，咁樣YOUTUBE 好啦，咁樣，喂，開場，喂，一開始咧，呢度係真係乜都冇嘅，係啦，咁樣呢度，哇，好多羊喎，哎呀，好叻添，好唔緊要啦，係有少少窒嘅，因為拍緊屏幕錄影咧，所以有少少窒嘅，唔緊要啦，咁樣。好，唔係，我要校翻個D-pad 先，好快，OK 啦，都校好晒。好啦，而家咧，我哋首先一定要梗係 Minecraft 打機最緊要梗係做咩咧？就係做呢啲掘樹嘅嘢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幫我睇先。OK，花2分幾鐘嚟嘅係。好啊，而家已經喺我面前，已經好快見到一棵樹。如果大家覺得悶嘅話，呢度其實可以 cut 咗佢嘅，因為呢度真係幾悶下。因為我會喺度掘樹咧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已經好快咁掘到一棵樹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掘第二棵先，因為咧其實起屋咧梗係有超多木啦嚇。好，得咗 ，OK。大概咧，我其實諗住咧就係有一 set 木度，即係64嚿度嘅木度咧，應該就係夠嘅，夠起屋。哇！原來後邊有咁大個森林，好啦，唔緊要啦，我哋慢慢掘晒啲樹。我其實咧就係想喺呢一面平地度掘嗰啲係啦，唔係掘，係起屋。因為呢個地形咧，其實都 OK 嘅，算係幾好嘅呢個地形。
好啦，咁多度咯，係啦，掘咗咁多度嘅樹之後再掘啦，仲係原來我只係掘咗26嚿，離我嘅目標仲係好遠啊！唔緊要，我哋繼續掘。係啦，重複一次啦，因為拍緊片。你認為呢張相得唔得？哦 ，OK 啊。好，大家啱啱唔緊要，因為咧啱啱我係我嘅媽咪咧就入咗嚟我間房，所以咧有啲特別嘅聲音。好啦，唔緊要啦，你哋可以當冇聽過冇睇過。好啦。OK，再掘多棵先，應該咧大概要掘多，應該都要掘多5-6棵先做到啊，係咯，應該掘多5-6棵先，有一 set 木啊，其實一 set 木可以有整咗好多原木嘅，如果有打開 Minecraft 嘅話，係啊。OK， 好啦。而家睇下我嘅拍片成就係啦，拍咗7分幾鐘，我覺得我哋拍多3分鐘到，我哋就會要下集再見啦。不過而家未住。我大概掘多2棵樹到就應該可以噶啦。好啦，等我而家去行去。邊度講嘢？哎呀！好啦，唔緊要，我媽咪又入咗嚟，唔緊要啦。大家當冇聽過，係啦，冇聽過冇睇過，唔緊要啦。因為咧，我真係好，我最唔中意嘅就係咧，成日都要重拍一次，所以咧呢啲細節，希望大家唔好多多關係啦，總之係希望大家可以包容啦嚇。好，而家呢棵掘完啦，我掘埋呢嚿先。OK， 我已經掘咗52嚿啦。好，哇！原來仲有2分幾鐘嘅，咁冇啦。而家掘多兩棵樹先。因為咧，我中意啲片咧係一次過拍一條片嘅，係啦。咁我唔中意成日重拍，因為重拍其實真係好麻煩。如果拍一條片都要拍4-5次咧，我真係唔會拍啦。咁所以咧，希望大家呢啲細節要包容啊嚇。好啦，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，係啦，因為我都見到拍咗9分40幾秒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集咧就會預告一下先啦。下集咧我就會整翻啲原木
整翻我哋其他嘅基本設施同埋起屋噶啦。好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